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好多觀眾睇到咧，都仲諗住有得繼續㗎，但係原來已經完咗劇啦。即係你話啊嘛，做成條攞隻香蕉落嚟啊嘛，咁之後你話咧，攞隻香蕉啊就救咗動物一命啦。咁有冇意思啊？一隻香蕉可以救晒全部動物。你分咗就有冇費？係啊，就做總結啦。呢度講咗好多。總結點講咧？總結就可以話呢個故事咧就係教訓我哋咧要有合作精神，咁咧可以成功咁樣啦。我哋唔會講得咁難聽。係啦，千祈唔好學我難聽，你唔好聽好多。好大語氣嘅。你可以咁啦，你話呢個故事咧就係教訓我哋要有之後咧合作精神4個字就12個一齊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